我琴日喺 IG 碌到一個香港樂隊咧，叫晚安莉莉，你有冇聽過？我係完全冇聽過嘅。咁我覺得你要聽下啦，佢其實係幾特別嘅，好 fresh 啊，好似飲咗香檳 cocktail 咁樣咯。佢有底蘊，然後佢個 taste 係好豐富嘅。有少少意外嘅就係居然即係鼓手係女仔啦。但係香港好似主要主音咯，歌名都係相對非主流咯，少見咁樣處理嘅，因為都已經好大期望啦。哇！癲啊癲啊！個收尾，哇！佢嗰種收尾咧係 fit 你嘅，佢個主唱真係好有料到。我一開始聽咧，我會覺得啊，係咪要寫普通情歌定係點咧？佢去到中間，佢有個轉折位嘅，就由嗰度開始就佢同你講，我就嚟啦。之前啲 flat 我就係要鋪後段係可以幾咁千變萬化咯。第一個話係佢個樂器好勁啊，佢有左右嗰邊啊嘛，係咪？你係 feel 到嗰個位開始要嚟料啦。係啦，跟住就真係，但係佢其實咁樣做好冒險咯。我覺得呢個就係 indie 咯，即係 indie 你先可以咁樣試咯。最後呢首係我最中意嘅啦，亦都係我覺得佢哋最有辦法 show off 到個性嘅一首。鼓我覺得好得意咯，有印象咯。個鼓其實好有存在感嘅，好難得㗎，我覺得。係啊。呢啲先係主音，佢每一首都用到個 band string 用到最盡噶咯，其實係。佢三首歌各自都好有特色咯，我淨係可以講。綜合我會係8.5分，我覺得好好 keep 住做落去，我肯定追嘅。期待佢哋之後會有咩新作品啦，咁亦都推薦大家去聽佢哋嘅 EP 啦，Good Night Lily 啦。